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呢個咧就係黃子華，佢因為頭先我撳錯掣就 live 咗，然之後我完全唔知我撳錯掣啊！其實我本嚟諗住 live 嘅，我冇好多同事喺度今日，因為係啊，比老師啊，高琪啊，咁啊啲同事咧好辛苦喺度 pack 緊嘢，咁因為今日咧就我哋喺度 full run，咁呢個 studio 咧就喺呢度。有6個禮拜啦，5個禮拜啦，經過啊黃子華，特登喺度過鏡啊，其實你係一啲同事，然之後係咯，大家要過鏡嘅要，我呢個唔中意出鏡嘅，咁咧就係咯，對呢間房好有感情啊！喺呢度咧，我哋就有喊啊，有笑啊，咁啊排晒成個戲啦，咁啊開始到一個玩嘅，原來呢個同事係燈光嘅同事，係好中意出鏡嘅。呢個後台嘅同事。呢個咧講兩句啦，呢個後台嘅同事。係我哋嘅後台啊。呢個係邊個？你哋估啦。個男主角咧係咁怕醜嘅原來，係咯，喺呢度都度過咗好多好歡樂又好痛苦又喊又笑嘅時光啦。係咯，有啲唔捨得，因為我哋嚟緊下個禮拜咧就入台啦，就入去我哋真正個場地啦。係咯，呢度仲有一個靚仔啊，介紹下咁啊，係咯，睇下靚仔，大家啲女性朋友開心啊！介紹下呢個，哇，呢個係演我個細佬嘅男仔叫佢嘅角色咧叫 Edward， 咁嘅演員叫劉俊謙，大家留意啦，呢個係一個好 talented 嘅一個後生嘅新晉演員嚟嘅，劉俊謙大家記住啦，哇！我同你阿爸有關係啊，唔係同你啊。咁我演阿子華個仔嘅，好啦，咁啊就 live 到呢度啦，咁啊同大家先拜拜啦，下次再見。咁因為今日咧就我哋喺度 full run，咁呢個 studio 咧就喺呢度。有6個禮拜啦，5個禮拜啦，經過啊黃子華，特登喺度過鏡啊，其實你係一啲同事，然之後係咯，大家要過鏡嘅要，我呢個唔中意出鏡嘅，係咯，呢度仲有一個靚仔啊，介紹下，咁啊係咯，睇下靚仔，大家啲女性朋友開心啊！介紹下呢個，哇，呢個係演我個細佬嘅男仔叫佢嘅角色咧叫 Edward， 咁嘅演員叫劉俊謙，大家留意啦，呢個係一個好 talented 嘅，咁咧就係咯，對呢間房好有感情啊！喺呢度咧，我哋就有喊啊，有笑啊，咁啊排晒成個戲啦，咁啊開始到一個玩嘅，原來呢個同事係燈光嘅同事，係好中意出鏡嘅。呢個後台嘅同事。呢個咧講兩句啦，呢個後台嘅同事。係我哋嘅後台啊。呢個係邊個？你哋估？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呢個咧就係黃子華，佢因為頭先我撳錯掣就 live 咗，然之後我完全唔知我撳錯掣啊！其實我本嚟諗住 live 嘅，我冇好多同事喺度今日，因為係啊，比老師啊，高琪啊，咁啊啲同事咧好辛苦喺度 pack 緊個男主角咧係咁怕醜嘅原來，係咯。喺呢度都度過咗好多好歡樂又好痛苦又喊又笑嘅時光啦。係咯，有啲唔捨得，因為我哋嚟緊下個禮拜咧就入台啦，就入去我哋真正個場地啦。